各位同學，今日咧會講下，當我哋買完嘢嘅時候，剩低嘅錢喎，咁我哋咧會叫做還餘嘅。好啦，呢度有個玩具8元2角，咁你見到個銀包仔好多錢喺度喎，咁我哋要點處理呢？首先，我哋留意下價錢牌，需要2角嘅，咁我哋咧就喺銀包仔裏邊嘅2角打咗個交叉先。然後我哋需要8元，咁我哋亦都查去8元啦。咁冇打到交叉嘅硬幣就係還餘嘅價錢啦。咁即係話還餘2元2角。我哋又再睇下呢個玩具咯。呢個玩具呢係10元5角嘅。咁首先我哋查去5角。然後再查去10元，剩低嘅錢就係8元3角啦。再睇下呢一支糖，呢支糖呢5元2角，先查去2角，然後我哋需要查去5元嘅喎，但係而家得返個10蚊，咁可以點做呢？咁呢個時候，我哋可以用減法去幫我哋嘅。我哋將10元減去5元，剩低5元。咁即係話我哋剩低嘅錢就係5元3角啦。最後望下呢一個玩具啊。咁呢個玩具呢，本身係要14元9角嘅。首先查去9角。然後查去14元，但我哋發現銀包裏邊淨係得15元，咁我哋需要用減法去幫我哋啦。15減14等於1，即係話我哋剩返嘅錢就係1元1角啦。